Hello，歡迎收睇灣區之家房產皮道 One House，我係主持阿 May，我係主持人阿 Sam。今日咧嚟個比較特別嘅特輯啊，可以睇到我哋而家呢一個坦洲嘅大道咧，嗰個進度咧非常之快嘅。咁我哋今日咧就通過航拍咧，就同大家去俾大家睇下呢一個坦洲大道嘅一個進度啊。呢條路咧可以話收咗3年啦，係足足3年，但係今年咧係肉眼見到可見嗰個速度咧，修建得非常之快嘅。因為喺地下啲隧道同埋譬如話立交咧，整體咧呢啲工程係已經完成㗎。冇錯，因為呢度本身有做埋個排水啦，以及呢個電路嘅一個維修啊，一個床落嗰個底下嗰個工程啦。但係其實都唔需要咁耐㗎嚇。咁其實咧，因為今年咧3月份嘅時候，亦都係我哋呢一個坦洲鎮嘅某長俾調查咗之後咧，事實上真係可以睇到個速度係相當之快。嗱，我哋而家身處嘅位置咧，就係呢個裕豐名門對出嚟呢一條雙向八車道嘅位，已經係鋪咗瀝青係開咗㗎啦。而之前嚟嘅咧個時候咧，不停喺呢段路咧，我哋喺通過呢一個珠海嘅新珠路過嚟裕豐名門以及中澳新城嘅時候咧，就一定係塞到不得了嘅，就係嗰個紅綠燈。嗱，我哋調頭睇睇嗰個位置咧，就係嗰個位置咧，珠海嘅新珠路啦，就係連接南灣北路嗰度，即係嗰條橋嘅橋底就係一個分界線。嗰條橋咧就係香海高速嚟嘅，咁所以呢一條路過嚟嘅時候咧，冇咗紅綠燈，同埋佢之前係封咗一半路咁滯嘅，所以咧令到呢一個工程非常之緩慢。而家工程加快咗，今年嘅10月份咧就會全線貫通噶啦。好，事不宜遲，我哋而家通過航拍咧帶大家去睇一睇。好嗱，呢度開端呢個位呢，就係新珠路，同埋呢一個呢，呢一條高架橋就係分界線，係香海高速，就係中山同珠海嘅分界線啦。咁對過嚟呢一個位呢，就雙向見到下邊啦，雙向係有10車道嘅一個車道嘅。咁呢一條呢，就係最新起建嘅坦洲大道啦。以往呢，都係呢一段路珠海同中山接納嘅位置呢，係最塞車嘅。咁喺去年嘅時候呢，呢一度都全部仲係泥地，仲起緊地基。而家呢已經全部鋪晒瀝青啊，正式投入使用噶啦。暫時呢仲未搞好兩邊嘅綠化啦。咁我哋左右兩邊呢，就係呢一個坦洲就係呢一個坦洲嘅環洲南路啊，就係連接呢一個中澳春城嘅。咁現時而家咁樣已經開通咗呢一段嚟計呢，去到呢個中澳春城至到港珠澳大橋口岸嘅話呢，大概15分鐘左右嘅時間，你就可以返到人工島口岸噶啦，直接可以對接到中澳春城。呢一條路係一直延伸落去，從珠海嘅呢一個新珠路、南灣北路延伸到去呢一個中山坦洲快線嘅一個接納位，即係從珠海直接連接返去中山嘅市區嘅啫，可以縮短咗。你唔需要行105角度嘅情況下，直接行到一條坦洲快線嘅情況下呢，起碼縮短咗20到30分鐘嘅。咁其實以往呢一條路佢嘅情況係因為一路起建封咗左邊，右邊開，喺右邊封咗左邊開，咁所以令到呢度呢非常之塞車嘅。咁嚟到呢個位置呢，我哋左手邊見到呢就係呢個裕豐名門啦，右手邊呢一個呢就係呢一個坦洲嘅美樂匯啦。咁係夜晚嘅時候呢，就會好多嘅一啲地攤販喺度擺地攤啦。咁同埋呢度就係一個地攤經濟嘅試點嚟嘅。咁左手邊嘅裕豐名門呢一度對接翻出去就係14村呢一個頭位。裕豐名門呢個位置呢，就啱啱好食正咗趣味對入嚟坦洲嘅一個位置嘅。咁中澳春城呢，食正咗就係新珠路對入嚟嗰個位置啦。我哋再往前邊呢，就係呢一個比較大扎嘅一個屋苑群體啦，就係呢個佳景康城嚟噶。手邊嘅空地呢，就係呢一個佳景康城嘅5期嘅商業體，到時會喺呢一個位置去起建嘅。咁再前面見到呢個屋苑呢，就係呢一個佳景康城嘅1期，以及呢一個市政嘅公園嘅。咁 OK， 我哋再往前飛少少先。
呢個位置咧，見到左手邊咧就係呢個東城四季啦，咁右手邊咧呢個叫洲際新天，呢兩個都係坦洲比較大、比較出名嘅一個成熟嘅社區啦，因為亦都有10零年嘅時間啦嚇。咁我哋而家見到前面啊，呢度有兩個通道啊，就係中間呢兩個，咁咧呢度就係一個隧道嚟嘅。呢一條全長8公里嘅坦洲大道咧，總共係有2個隧道嘅。咁我哋而家再喺呢一個隧道就可以作為呢一個坦洲嘅分界線，係坦南同埋坦北啦。啊，而家我哋呢個位呢，都仲屬於係坦南嘅，咁我哋可以用呢一個隧道口作為一個分界線，以上呢，再以北嘅方向呢，就係坦北啦。咁坦北呢，主要就係一啲村房啊、自建房啊，同埋工業啊，同埋一啲產業園為主要嘅產業嘅地方嚟嘅。咁個居住環境呢，相對就差啲。你都可以睇到嗰邊嘅位置呢，就都冇乜幾個比較大型嘅屋苑或者係樓盤㗎啦。好啦，嗱，一路飛到嚟呢個位呢，都係坦洲大道啊。咁呢一度見到呢，就會變咗係雙向嘅8車道啦，加起身一邊4車道，一邊4車道。嗱，呢一度呢，就開始有個高架位接納啦。周邊呢，到呢度位置都係農田啦，同埋呢一啲工廠為主啦。頭先都講到，咁嗱呢兩個就唔係隧道啊，直接上去。呢個係上高架嘅，一路對上嗰個位呢，係連接翻呢個坦洲快線嘅。呢一個全長8公里嘅航拍分享呢，就到呢一度啦。咁如果呢，大家睇完有咩建議或者意見嘅話呢，都可以喺評論區裏邊打低嘅。咁如果覺得對你哋有幫助嘅情況呢，可以俾翻個 like 啊 Sam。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